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章魚先生過生日》。大家一齊嚟睇下，章魚先生請咗邊個朋友一齊過生日啦！今日係章魚先生嘅生日，好多朋友會嚟同佢一齊慶祝。有人敲門啊，係邊個？章魚先生一開門，咦？點解有一粒藍色嘅果子嘅？但係冇其他人喎。啊，原來係一隻小蜘蛛啊！佢帶嚟咗一顆藍莓啊，作為禮物。又有人敲門啊！啊，係大雄夫婦嚟咗啊！佢哋帶嚟咗2個菠蘿。跟住就到小豬3姊妹啦，佢哋3個拎咗3個石榴過嚟啊！咦？點解開門冇人嘅？啊，原來係另一個小門啊！原來係老鼠4兄弟嚟咗啊！佢哋帶嚟咗4個奇異果啊！又有人嚟啦！啊，係斑馬。斑馬一家3口帶嚟咗5個西瓜喎。哈哈，唔啱啊！原來係斑馬一家5口啊！原來弟弟同埋妹妹喺度同大家玩捉迷藏，所以頭先匿埋咗啊！好啦，生日宴會要開始啦！哎唷，點解冇生日蛋糕嘅？章魚先生諗到啦，佢話有辦法。乒乒乓乓，乒乒乓乓。忙咗一輪之後，哇，好犀利啊！章魚先生將所有水果切開嚟，砌成一個生日蛋糕啊！章魚先生，祝你生日快樂啊！水果蛋糕好好味啊！大家食得好開心，生日宴會真係好好玩啊！大家一齊跳緊舞啊！咦？咁夜邊個敲門啊？啊，原來係烏龜妹妹嚟咗啊！佢帶嚟咗一份好特別嘅禮物。原來係烏龜妹妹畫咗一本圖畫書送俾章魚先生啊！祝章魚先生生日快樂！章魚先生非常開心啊！呢個生日都好滿足啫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